街。喂，唔好講佢啊！大聲啲講啊！我要全部人聽到啊！你做緊啲乜嘢啊？頭先吹風扇乜嘢啊？冇啊！我都有啲三年兵，有唔小心啊！即係我冤枉你啦！你唔好講話。阿姑娘，唔好叫佢 sorry，叫佢請翻你哋飲一餐大茶。冇用啊！呢啲人，嗰條好似有部警車停喺嗰邊啊！我報咗警㗎啦。哦等下你唔好諗唔到。 ，sorry 啊，多餘啊，係嘛？No sorry 係嘛？講真，你一開始就癲啊！嗰個癲啊！呢啲嘢，放咗去走，跟住搞第二個。梗係啦，會搞第二個係嘛？大西講住咩？我講你走。我廣東話啦。我都話我唔係。你識講廣東話㗎？我頭先真係唔係真。你仲要話唔係特登？我頭先真係。你仲要話唔係特登有嘅問題？認咗佢啦。等佢法庭發爛嘢啦，係嘛？嗌佢哋啊，俾人嗌你請你哋入翻。你俾人嗌佢開兩份錢係嘛？快就多啦已經。梗係啦。做咩喎？你係咪有非禮我啊？講啦！我係頭先行過嚟，真係唔小心。你做唔做咗我等？你老母打夠收咁撚快啊！佢打交係高好快嚟喎。有機會嘅。幾多人認啊？你問下呢度有邊個信你唔小心啦？有冇人信你啊？咁多人圍住你嘅而家，你一句我都出口㗎啦。快點啊！打條氣氛。冇人認啊！嗰條女都話：咁我剛才要特意故意要撞你，我幹嘛我跟你？哇！你知唔知你點樣摸我啊？我咁樣摸我叫唔小心啊！你都好撚唔小心。唔見你唔小心，你係男人。轉頭有咩？翻打你嗰啲開睇手機。聽唔到啊！我唔識聽國語啊！聽國語啊！我都講唔到啊！你咪撞到我啊！你摸我啊！你撞到我咧 OK 嘅，冇問題啊！你摸我，你識講啦，我教你啦。你先摸我哋撞到我啊！嚇？我都唔係點睇㗎。係啊，就算我走咧，都好多人會報過你㗎。你唔好再添。下個邊個？
我要求你應該我俾嚟我嘅，就咁簡單，我唔使你用手睇嘅。我知道你係朋友，同阿媽可以買嘢。你跟車因為佢錯到我喎，錯到係手嚟嘅，咁樣喎。咁咪走咯，唔係咁簡單㗎。咁多人圍住你嘅而家，你睇開心啊！我都好威嚟㗎。而家大狗有時間，都係精神大家唔該。正咯，冇可能正咯，真係正，有我啦，正。係咯。啊！我覺得你講咗話你有見過嘅，你手快多啲啊！佢冇人打你咯，你又唔認？得喎，得喎。你打咩啊？係啊，聽到啊，認咗我走㗎啦。咁樣㗎，你用你係你都唔諗住你個資料，你個資料係啦，我哋冇得辦。你條路你係你都唔諗住。不過我覺得你唔係狗，我唔想咁多人圍住你。我保證你要再觀察啲證，如果要我嗰個見到你啊！你再像今天這種事，有啊，唔該啊，所有女嘅都我車度交俾你攞㗎。小心啲啊！好，你好嚟，方便。我睇撈。